有時候災難過後，我哋會覺得好悲傷，亦都有啲時候唔知點樣去表達呢啲感受。呢樣係真噶。研究話，好多人都會喺見到其他人受到更重嘅痛苦嗰陣，會覺得不安。呢種感覺叫做幸存者嘅罪惡感。我聽講咧，繼續做日常嘅工作或者運動係有幫助，可以維持常規嘅。只不過有時會令人覺得我哋好冷漠。其實心理學家有解釋過噶。保持呢啲常規係一種有效嘅應對方法，去幫助我哋揾翻日常生活嘅感覺。喺呢段時間，我發現自己會盡量避開太多有關災難嘅消息，因為呢啲都會令我更加焦慮同麻木。你咁做係完全可以理解。根據心理研究，情緒麻醉係我哋大腦保護自己嘅一種方式，可以避免過多嘅壓力。即使係好細嘅損失，好似係塞車或者活動取消咁咯，都會令我有意想不到嘅失落感，甚至乎講唔出口。悲傷唔只限於大災難，實際上每個人對失去嘅感受都係獨一無二噶。咁所以關鍵係要理解呢啲感受，例如罪惡感、悲傷、恐懼之類，呢啲都係正常嘅感受。冇錯啦，明白呢啲感受，我哋就會少啲批評自己，仲可以慢慢調整自己嘅情緒。我哋要學識照顧好自己，先可以真正幫助到其他人噶嘛。如果大家都有需要，記得要尋求支援。祝福大家。